咁今日咧我就喺八公坳行，我而家咧個位置就喺呢個南山。咁今日咧頭先咧就係咁樣行7公里度，哇好多蚊！而家到達呢度。留在心中暗湧，纏着不解的夢，懷念情意重。情還在，難敵綁架國夢，愁還在，懷內今只有風。情若真有幾重，還問痴心有幾濃，能令我敬重。長恨歌已不同，長恨歌聲見英雄，留下我淚容。咁我咧喺八公坳去到南山，南山再去到梅窩，咁用咗9公里，大概3個幾鐘頭啦。咁去到南山嗰度咧，個公廁咧出咗啲意外，咁咧就我喺雙茶廁所度咧反鎖咗，咁嗰度就耽誤咗我20分鐘，咁反鎖咗，咁最後都平安冇事。咁而家嚟到梅窩咧，咁大文多嗰度，要獎勵自己啦。今日都經歷咗一啲未經歷過嘅嘢，就係雷暴啦，超滂沱大雨啦，咁都 OK 嘅。我諗應該都唔會再有呢咁嘅經歷。今日記錄下先。